原來我係啱做嘅。咁的而且確之前咧，我睇翻我之前啲片咧，真係好搞笑。我覺得我之前4、5年前啲片咧，就好似好生疏，即係好似個傻女咁樣就咁樣。我時不時都會諗起，如果我唔喺美國做 real estate agent，我可能翻中國，我做嘅都係即係自媒體，做 social media influencer。所以我俾大家嘅建議咧，就係你一定要去揾到你自己最擅長或者你最中意做嘅嘢，跟住將呢樣嘢去發展成你可以賺錢嘅工具。好啦，今年咧2025年，我已經從自己一個人去做好多嘢，變成係一個團隊去一齊去共事。咁我哋而家咧已經組咗一個 team 叫 MK Group， 喺規而家咧我哋已經有5個 agent 啦。所以咧我哋係可以涵蓋南灣啦、半島啦、東灣啦，甚至乎係舊金山，我哋所有啲 area 喺灣區我哋都可以做到。跟住我中意分享，我同我啲 team member 都講話，你哋其實如果有咩問題，或者係你哋喺做 case 啊，同埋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training 啦，我哋都可以分享俾你。因為其實我覺得最大嘅一個肯定咧，就係大家真心中意我哋呢個團隊，同埋咧真心係想一齊做好、一齊成長嘅。因為其實我啲秘密武器咧，其實係我嘅天然嘅親切感，同埋天然嘅溝通，同埋我嘅語言天分啦。普通話、粵語、英文，